天驕設計繼續嚟沿海安裝小米 Pro 嘅晾衣架啦。咁啊，有燈嘅，咁閂燈，跟住而家冇燈，撳着掣就開。咁啊喺呢盞燈又攞電。咁而家我哋就做咗一個電導條啦，同連開隻色好接近嘅灰色去做一個供電嘅功能。咁啊要裝出少少個先至唔掂到佢係玻璃嘅。咁啊晾落嚟嘅時候咧，可以晾到1.3咁低啦，仲可以有晾被等等嘅功能。咁所以迎海呢個單位咧，裝小米 Pro 嘅晾衫架咧，非常之適合嘅。咁顏色有 match 啦，夠光啦，令到成個露台等等。咁我哋而家試埋嗰個，仲有一支杆晾被功能。呢邊一支，呢邊有支係晾被，即係呢度仲可以伸縮。係啦，咁啊仲有一個防風嘅功能，佢自己都會縮翻上去嘅。係啦，即係如果好大風又晾緊被嘅時候，就係咁嘅情況啦。